呢台車係我哋今年聯信車行遇到要求最高嘅一台車，呢台係寶馬車主，佢對個油漆要求係十分之高嘅，佢自己仲帶咗個測膜儀過嚟測下我哋呢個噴完漆之後嘅厚度。佢呢個門噴咗應該有3次以上噶啦，而佢之前嗰個色漆呢係100幾嘅啫，但係佢呢個去到咗成400，所以呢係唔符合佢本身嘅要求。另外呢，嗱見到嘛，佢係有起雲嘅。佢起雲佢點解會起雲呢？第一個同師傅嘅嗰把槍有關，第二個同師傅壓槍嘅手勢有關，第三個同後期處理有關。所以今次呢，佢係嚟我呢度呢，重新刮乾淨，再重新噴個光油上去，要達到響前面大概相近嘅嗰個厚度。整車穩健哥，保證冇甩拖。